大家好啊，我是心怡啊，呢条片咧就是我 channel 第一条嘅旅行 vlog 啦。咁点解会想拍呢条 vlog 咧？就是因为上年十月咧，都系去到一次日本嘅，但系嗰次咧就冇拍到片嘅，因为器材不足啦，同埋当时真系太忙，完全系冇时间冇精力拍片啦，纯粹系想享受一下个旅游过程啦。不过今次咧见到去鹿儿岛啦，咁系一个我未去过嘅日本地方啦。因为上次去东京嘅，所以今次又想试下拍片，拍个 vlog 记录下今次行程啦。咁而家我首先咧就要喺台湾翻香港先啦。咁我而家就喺台湾嗰边留紧学啦。咁就主要就系因为喺台湾咧个机票网站系搵唔到直飞去鹿儿岛嗰啲直航，通常都系要喺澳门或者香港转机啦。咁就非常之麻烦啦，嘥17个钟翻香港。跟又再去鹿儿岛系非常之智障啦，又嘥时间啦，咁所以而家首先就翻咗去香港先啦，我哋香港见。诶，到机场啦，而家嗱嗱临翻去瞓觉先，因为听朝5点钟咧就要赶到去机场啦。執好晒行李就行得啦，而家出门口落楼下搭的士先。又见面啦，香港机场。寻日先嚟完，今日再嚟多次。而家个行李就过一过磅先。其实今日咧我就7点半机嘅，不过咁早嚟到机场做咩呢？就系为咗嚟呢个 Plaza Premium Lounge 度食嘢啦。咁入呢个 lounge 咧，只要你持有指定信用卡同埋登机证咧，就可以免费使用呢个华亚机场贵宾室。咁最多就可以用3个钟嘅，你咩登机证都得嘅。咁详细资讯大家就可以睇翻佢哋官网啦。入到嚟记得食呢度嘅招牌菜港式鱼蛋粉。而家去租嗰车先，跟住咧去酒店 check in。租紧车。咁我哋今次又租咗一架 Toyota 嘅 Hybrid 啦，咁平时我哋有租 Sienta 嘅。不过今次咧，我哋见到个租车 plan 咧，话唔拣款就可以平啲，所以今次又租呢架 Toyota 运能车啦。但见到个后尾箱都 OK 嘅，摆4个人嘢应该系绝对冇问题啦。我哋而家 check 埋车，又准备出发啦。10分钟车程之后，我哋嚟到今日第一间我哋食嘅铺头，就系呢个暖炉拉面啦。
知道會不會中伏啊？我贏你做。你揀2002年第一位，借漫畫添。我今餐就喺呢度嗌咗个博多 set 朵啦，个餐里面就一碗拉面同埋一个明太子饭嘅，拉面就味道话超好食，不过就980 yen， 有饭同埋面超级饱。但如果呢个味道放喺2002嚟讲系 OK 嘅，我理解到点解佢会攞第一名。食饱之后，我哋就即刻出发去第一个景点啦。哇，日本个天真系超级靓。同香港比就唔使讲啦，不过就算台北个天气都未必有日本呢度咁靓。而家买飞入到嚟呢个仙岩园啦。京岛展望开，几靓，超级靓，我哋今日劲好天气。搬出嚟咯 ，OK。嚟到仙南园，记得食埋呢个凉棒饼啊！两棒就是指烤马船上面插住的两支木棍，就有似武士揸紧双刀咁，后来就变成九州鹿儿岛的特产了。行完仙南园之后，现在我们又准备回酒店了。难得嚟到日本啊，咁梗系试下揸车啦。如果有观众喺台湾考到车牌嘅话，都可以试下去日本揸车啦。因为系唔需要申请国际牌嘅，只要去监理所啊，申请你嘅车牌日文、日本就可以噶啦。终于嚟到天文馆啦！因为我老豆和姑妈劲大鼻鼾啊，嗰晚系咁样，系唔好讲啦。咁样，诶，喺瞓里边定瞓出边啦？哇！喺酒店摆得晒啲嘢之后咧，我就即刻嚟到食呢个白熊冰啦。呢间白熊冰铺头咧，鹿儿岛系非常之出名嘅。你揾鹿儿岛甜品咧，第一个咧一定系弹佢出嚟噶啦。两个冰都超级靓啊！我分别嗌咗朱古力味同埋呢个原枣味啦。咁我自己又比较中意朱古力味啦。咁我本身又唔系好中意牛奶冰嗰啲嘢，同埋佢原枣冰好 fruity 啊，我唔系咁中意啲水果喺个冰上面。不过大致上咧两款都好食嘅。如果一家大细或者情侣仔嚟咧，都可以试下呢个冰嘅。用鹿儿岛嗰啲黑毛猪。
係啦，呢啲一千蚊定食我都得喎，我 OK 嘅。我哋今餐就嗌咗黑豚嘅兩隻肉啦，分別就係 Healy 同埋 Loss 啦，兩隻都非常 juicy 啊！中意食炸豬排嘅朋友，呢間一定要嚟試下。呢間有上網睇咧，平時都幾多人排隊嘅，不過我哋去嗰日咧咁啱就冇乜人，唔知係咪因為就嚟閂鋪。其實仲有個滑蛋豬扒多，我都想食，不過食唔落啦已經，留翻下次啦。正常喺度，呢個係咩事啊？